今次我哋測試下用唔同嘅網絡同手機上網睇 YouTube 嘅表現啊，做一個大比拼嘅。第一部嘅參賽者呢，就係用思記網絡嘅 HTC Touch Diamond。第二部呢，就係 Sharp 嘅 SX862，咁佢就係用緊數記嘅網絡嘅。第三部嘅參賽者呢，就係用三仔嘅 Nokia N78。咁我哋首先睇下部上思記嘅 HTC Touch Diamond 先啦。咁佢係唔可以直接上網睇 video 嘅，咁就要開個 application 先得㗎。咁就會睇到手機版嘅 YouTube 啦。咁個界面你見到佢自己設計過嘅，就同我哋平時上網係有啲唔同㗎。第二部嘅 Sharp 嘅 SX862係見到佢同我哋平時上網嘅界面呢，就冇乜分別嘅。咁就好似我哋平時用電腦上網睇咁樣啦。跟住第三部要睇下呢，就係上三仔嘅 Nokia N78啦。咁佢就淨係睇到手機版嘅 YouTube 嘅。咁啊比較簡單啲啦，同埋佢嘅排位啊，就 fit 翻個手機嘅度。上 YouTube 最緊要嘅睇片啦。咁第一 round 我哋就睇下佢哋睇一條片嘅速度係點樣嘅先。咁啊，首先呢，就大家三部機 set 咗同一條片先嘅，然後就一齊開始。咁啊，見到中間嗰部862呢，就開始撈到條片出嚟啦。跟住下邊嗰部 Nokia N78呢，都睇到嘢啦。咦？跟住 HTC Diamond 有啲落後喎，要急起直追啦。終於有片睇啦！不過人哋呢就已經撈咗一大忽啦。咁呢一 round 嘅表現呢，就係部上數記嘅 SX862領先嘅。跟住第二 round 要比拼嘅呢，就係佢哋睇 YouTube 版面究竟有幾完整啦。咁首先睇下部 HTC Diamond 先啦。咁佢啊就有個 featured 嘅功能啦。咁佢就有個 featured 嘅版面啦。又有 most fielded， 仲有 top rated， 跟住都係 feature， 即係總共3類型嘅啫。跟住另一部呢，就係 SX862，咁基本上佢其實同我哋 PC 版係一樣嘅，咁所以嗰啲 promoted video 又有啦 ，featured video 又有嘅。跟住嗰4大類型亦都有啦 ，home 啊 video 啊 channel 啊 community 啦。咁啊，睇下 video 入邊嘅界面啦。咁啊，見到 rising video 啦 ，most discussed 啦 ，most recent 啦，其他都有齊晒嘅。跟住到 N78呢部呢，就睇到 featured 呢一項啦。咁就冇咗個 promoted video 嘅。咁咪有 most viewed 啦、top rated 啦、videos。咁啊睇下 videos 入邊嘅版面啦。咁又有 feature 啊、most discussed 啊，係少咗個 rising video 咁樣啦。咁 round 2呢，又係部上數記嘅 SX862勝出嘅。總括2個回合啊，用手機睇 YouTube 呢，真係要有好嘅網絡同埋正嘅手機先至得啦。